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天美妹火炭銀禧分行。今日帶大家帶為一個13棟 house， 係叫做 Peak House， 就實用面積2500尺左右，連埋2個車位啦，喺 basement 嘅，咁同埋花園大約1100多尺，3房雙套工人套廁。而家帶大家睇下。今日天雨，咁我哋而家影翻個前院先，咁就可以臨時泊住架車喺門口啦。咁而家我哋睇下呢度啦，一入到嚟雙門啦，有豪宅嘅氣派啦。咁呢個大廳咧，左手邊咧就係living room 啦，呢度 dining room 啦，右手邊。跟住我哋再望翻去呢個大花園啦。咁之前咧，佢會有個魚池嘅，不過而家就封咗，咁就可以細路仔或者朋友10幾20個人都可以過嚟開 party 玩啦。咁啊呢個 living room 啦，後邊亦都有排櫃嘅，好有氣派嚇。好，而家我哋行去左手邊呢度咧，有個 island 嘅廚房啦，係好大嘅 island 啊，好大個雙星盤啦，有焗爐、燒烤爐啊，係明火煮食爐啦。跟住再行去呢個工人套房啦。咁而家擺放咗雜物嘅啫，係。咁跟住我哋再有焗爐啦，Miele嘅焗爐。咁而家呢個咧係一個隱形咗嘅雪櫃啦，隱形門嘅雪櫃啦。好，我哋再向前面行。呢個花園大約1150尺左右，都好開揚嘅。我哋而家行上樓上啦。都有採光度充足嘅窗戶啦。好，而家我哋上嚟中間呢一層啦，咁會有一個房間同埋一個套房嘅。首先我哋望咗上樓梯呢個房間先啦，都好大間啦，3邊落床啦。咁啊，望埋成個花園啦，有書櫃啦。好，而家再去呢個樓梯左手邊嘅套房啦，咁有個大電視，亦都景觀係一模一樣噶啦。望翻自己嘅後院，好寬闊啊，可以擺好多衣衫啊、鞋襪啊。好，咁而家入到嚟主人房嘅浴室，呢個細主人房嘅浴室嚟嘅，咁有淋浴啦、雙星盤啦。好，而家咧2個房出邊有一個浴室啦，門後邊就係一個淋浴。浴室行翻出嚟，左手邊會有一個大嘅偏廳啦。偏廳呢度可以行出去一個大嘅平台嘅喎。都好開陽光猛，雖然而家係落雨天，有啲雨聲都幾好聽，雨水聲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上去頂層啦。而家上到嚟頂層係一個巨型嘅主人套房房間，哇！非常寬闊同埋採光度好高啦。仲望到出邊自己個平台直上天台嘅，一陣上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呢個主人套房咧非常大啊！行去浴室睇先，呢度一立大衣櫃。好，咁好多 wardrobe 呢啲擺衫啦，女士們嘅衣櫃係咁啊。而家入到嚟會有雙星盤啦。有淋浴啦，有哇正啊，採光度十足嘅頂啦，有 bathtub 啦，有衣櫃啦，係
都好深㗎，超過24寸深嘅。好，我哋而家望翻出嚟呢個主人房嘅大露台，都私隱度都幾高嘅，有棵大樹遮陰啊。好，我哋而家上天台啦，喺主人房嘅入。好，而家落雨，咁啊呢個平台嚟嘅，咁我盡快拍一拍。好，咁呢度行上去咧就係天台啦。好，上到嚟天台咧就哇，好開揚闊落，大約有500幾尺嘅600幾尺嘅天台啦。好，而家帶大家落去 basement 兩個車位睇睇。好啦，而家嚟到地庫，我哋打開道門，仲有門中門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地庫呢度咧，有雙車位嘅。今日介紹係咁多，如果有興趣睇 Peak House，揾我希妹妹，即係拜拜。